呢度係 Downtown Markham，下面係約克大學。呢度係火車站嗰頭嚟㗎喎，呢個 YMCA 定 YWCA 啊？YMCA Boulevard， 呢度約克大學嗰個校址啊，即係返約大咧，未必一定要去 Q 嗰邊上堂，喺呢度上堂都得。咁佢就自不然好生意咗喎，同埋唔多唔少對於校譽有少少 promotion 啊。以前 Q 嗰度咧係嗰啲咁嘅三不管地方咁樣，好鬼雜噶喎。而家呢個位置靚好多啊！YMCA 再前啲，哇！呢架車咁樣攆埋去，cut 咗我呢架車喎，咁樣打尖喎，需唔需要咁急咧？呢度以前咧間金馬餐廳係開喺呢度嘅，而家就搬咗去後面嗰度，搬咗去10幾20年啦。啱啱移民嗰時咧，約一班無線電友就話喺顯學呢頭金馬餐廳嗰度聚會咁樣，淨係吹水嘅，嘥時間，真係冇乜意思做人呢啲。有時咧呢啲咁嘅聚會，一啲好無謂無聊嘅聚會啊，純係嘥下時間啊，揸下手啊。我仲記得一條友講嘢咧嘅時候咧，覺得佢好似好有型咁啊！將我攞兩隻手一撳，就升起個籮柚，就坐咗落個櫥櫃台面嗰度，然後咧就大發偉論，呢邊啦，blah，真係非常不禮貌。咁冇同嗰班人接觸咧，已經超過咗20幾年。咁其中有一條友咧，我諗而家我60幾啊，我諗佢而家應該係70幾歲啊。咁啊，大我10年到啊個人，就喺 Scarborough 嗰度開一間嘢咧，專執啲廢品啊，執翻靚去攞嚟賣嘅。例如佢喺啲工廠啊，或者喺啲軍部啊，大嘅工廠去執笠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殺佢嗰啲用剩啲零件啊，用剩啲零件部件啊，或者成品咁樣，即係一圈咁樣，可能100蚊就係呢堆嘢，50蚊就係呢堆嘢。咁佢咧就翻去執靚佢啦，就蛇有蛇路，鼠有鼠路咁樣賣。咁以前我個仔咧都喺Warden夾 Dennison 因為做過一間公司啊，做咗成2年。佢個老細就識啲電子嘅，就又係執啲廢品去嚟賣。咁我頭先講嗰個應該而家70幾歲嘅仁兄咧，就係咁樣執啲廢品嚟賣。最後一次見佢咧係幾時咧？就係10幾年前有一次，我帶客去揾鋪，
佢就喺 Silver Star Boulevard 有一檔嘢，就要賣嗰個鋪。咁我帶人去睇，咁個鋪好細啫，大概係二三千尺度。我諗當時都係賣20萬到嘅。咁就算而家啦，咪頂多升到1倍，升3倍都係60萬啫，唔係好貴嘅。即係比起屋嚟講，佢係啲工商業鋪咧，唔係咁值錢咧，加拿大。所以加拿大千祈唔好炒工商業鋪，包你輸。多錢就冇所謂，攞嚟玩下，即係正所謂。唔得嘅咪攞嚟丟空佢啦。因為工商業鋪咧嗰個稅平啊，個優點就係稅平。如果唔係，真係不必要。好，而家就約咗2公婆嚟呢度飲茶喎，帝寶明宴。呢個阿一小廚咧，啲嘢都幾好味嘅，鑊氣唔錯。咁啊，前面有間城市茶餐廳咧，嗰間去過無數咁多次，去過好多次。呢度有間叫做草蜢仔喎，Grasshopper。咁啊，我好似訂咗位咁喎，留一個位俾我。唔好要啦，我要呢個算。Grasshopper 2公婆指一指個位，驚我睇唔到咁樣，關照我。算啦，呢個位都唔錯。咁就攞咗呢個位，係咁先啊！喂，記得訂閱啊，幫手。